好啦，港股啊反彈翻唔少啦，連續彈咗幾日，咁但係威脅未解除啊，大家要謹慎翻啲啊。咁啊，今次嘅反彈咧，其實就係之前嘅浪頂啦，大概29,500啦，個同埋個浪底咧，大概係26,800咗緊啦嘅一個嘅跌幅咧，反彈咗差唔多50%。咁啊，所以第一個嘅阻力位咧就係大概28,150點嘅，企到呢個阻力位嘅話咧，先至話個調整完成。如果企唔穩嘅話咧，都係叫做一個嘅反彈嘅啫。咁我自己都覺得就會再試多次，因為通常港股見底咧唔會見一次兩次咁簡單嘅，起碼同你行到三次咁滯。咁啊，所以之前如果你覺得26,800已經係個底部啦，咁可能會再見到，咁但係我覺得可能會再穿添嘅，甚至乎落到26,400啊、26,200嘅啲位都唔定嘅。咁啊，當然呢幾日個反彈最主要個 trigger point 就係即係中國就減咗存款儲備金率啦。咁但係減存款儲備金率咧，對 A 股咧、對港股咧，造成個升幅咧唔會太持久嘅嚇，因為始終個市場都係擔心你減存準。背後嘅原因咧，就顯示到中國嘅財政嘅情況咧，係確實係值得有少少憂慮嚇。咁啊，所以就之後可能去到個中期業績啊，甚至乎一啲經濟數據出嚟嘅話咧，個市咧都可能會借勢咧就再做調整嘅。